你邊個開雞竇嘅咧？你講係拜天公，我都接受你拜天公。點解？以前你記得我一個做雞嘅，我叫入嚟拜天公，佢入嚟拜天公。不過點解去拜天公？有一個男人養佢，所以嗰個男人冇養佢咗咧，佢又同我講嗰女嘅，真心對唔住啊！我唔得咗啊！我冇人養我，想我哋出去揾食。超鬼唔使嘅，你隨時有工做嘅，我都請得你做自家工啊咩工都得。不過我哋特當咗咩？哦咁啊，咁啊去啦，你去啦，你嘅事。但係你死咗，第二日你死咗，啊？你去一個地方你做雞嘅，冇停嘅，你冇停嘅，你都做雞，你死咗做雞，冇停嘅。我講咗就係㗎啦。我拜天公咗。你講呢句話佢都唔了解。咩唔了解？我講到好明嘅，有時我唔係同你講，我同你講到好明嘅，但係你死咗唔使着褲嘅，抹你個腳。啊！